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用電飯煲嚟煮芝士蘑菇飯，咁就比起你平時用鑊或者用個煲咧煮 risotto 咧簡單得多，因為你唔使喺隔離不斷咁搞啦。咁有啲人唔中意食生米嘅，咁呢個其實用電飯煲你可以煮透晒心啦。咁啊適合我哋香港人食啲啦。我係數口仔媽咪。好，睇下啲材料先。蒜頭、乾葱、金菇，呢啲就係雞尾菇、大啡菇、牛肝菌浸咗水噶啦，新鮮羅勒、洋葱。咁如果菇唔想要咁多種呢，是但揀兩種。咁點解都起碼兩種呢？就有唔同嘅咬口啦，同埋啲味都可以複雜少少。咁你如果揀兩種呢，就大啡菇啦、金菇啦，咁就最簡單、最容易買啦，個個街市都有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咧，牛肝菌就係好香，咁唔需要落好多。咁雞尾菇就比較硬身，有其他口感，所以我又會落。但係想簡化材料，可以揀兩種菇就已經 OK 啦。好啦，材料切晒啦，芝士磨碎，洋葱切粒，乾葱，有牛油，有蒜頭切剁咗佢啦，跟住有雞尾菇切細粒。依啲係浸牛肝菌嘅水啦，金菇切粒啦。牛肝菌剁幼少少，跟住大啡菇我就會想大片啲，等有啲嘢咬。咁有米啦，洗咗啦，鹽啦，橄欖油都要啲嘅。咁同埋有啲鮮奶，咁我哋再會加水嘅。咁又係煮溶咗啲牛油先，落啲橄欖油，因為都需要比較多油嘅，因為我落3粒米。咁橄欖油就令到用牛油嘅份量可以少啲，又冇咁易燶啦。跟住落蒜頭、乾葱同埋洋葱，爆透佢先。爆到有香味啦，就落埋其他啲菇，咁就唔使煮到佢熟晒啊、腍晒，因為我哋喺電飯煲度會再煮噶嘛。牛肝菌啦，金菇，同埋大啡菇。咁當然你分開落都得嘅，分開爆，但係我就方便筷子一次過爆啦。咁唔使等到爆到收晒水嘅，因為聞到有香味，咁就已經可以混和啲飯煲飯㗎啦。跟住咧就將佢擺落飯煲度啦，同埋好啦，跟住就落埋啲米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水分咯喎。咁首先咧，我會落150ml 嘅牛奶，咁我啲菇水加埋有100ml，跟住400ml 嘅清水，咁加埋咧就係平時煲3粒米嘅水㗎啦。咁跟住就攪勻佢先。咁其實我哋出咗嚟咧係會，你要睇翻每個飯煲咧，其實個效果會唔同嘅。咁我哋會焗第二次嗰時咧就可以加減水分，咁嗰時嚟調校。咁撈勻咗佢少少，咁我咧就會再擺啲香葉。咁有個落冇啊，唔使落啦，呢個係 bay leaf 嚟嘅。咁都係一般嘅煮飯模式啦。咁我都因為我哋要再焗，煮完再焗一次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都係用最基本嘅模式。咁你乜嘢飯煲都係用最基本個就得啦。煲鬆佢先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我哋啲芝士，再撩勻佢，焗佢10分鐘到。好啦，跟住喺佢黐嘅時候咧，可以加鹽。
加一部分先啦，食個時再因個人口味就再加啦，咁就撩勻佢，再焗多一陣。好啦，咁啲芝士已經溶晒啦。咁其實每個飯煲嘅火數、用嘅水嘅分量同埋每隻米吸水能力都唔同㗎。咁如果你係煮完之後覺得仲有生米呢，你就加水，跟住再撳多次煮飯掣。其實呢，一份米加1.5至1.8嘅水呢，就係通常用電飯煲煮有味飯嘅分量啦。不過都要嘗試。咁記得訂閱、讚好同留言，分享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或者加入我 Facebook 群組啦。拜拜。